切啊！綠卡翻美國㗎喎，Hello 嚟嘅咩？係喎，真係唔過呢邊點解啫？翻出去。大陸嘅話俾錢阿 Sir，咁冇所謂。咩？應該阿 Sir 飲茶。阿 Sir 辛苦晒，辛苦晒。佢應該唔追㗎啦。我頭先我上咗呢條，即係我哋而家可以兜埋呢度㗎喎。有㗎，呢度有，冇兜咩？唔係前面有個位應該有入㗎。條村玩啦，如果咁嘅話。